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營圖策略啊！我係主持人 Ivan。我係 Samuel。係啦，今日咧我同Samuel 啦嚟到咗我哋中山嘅 CBD 東區啊。咁東區嘅呢一個概念咧，相當於你哋香港嘅一個中環咁樣噶啦，係一個 CBD 嘅核心區域嚟啊。今日咧嚟到呢一個 location 都同大家介紹一個四代產品啊，亦都係依家市面上比較興、比較火嘅四代住宅啦。依家咧就喺我哋小區園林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咧就係保利朗月冇錯啦。咁成個屋苑咧，亦都採用咗我哋嘅新中式以及宋式咁樣嘅園林設計。身後將會睇到有我哋比較著名嘅亭台樓閣啦、小橋流水啦，冇錯啦。咁以及身後嘅呢個四代住宅嘅產品啦，佢嘅一啲外形啦同埋外立面啦，係會比傳統嘅住宅啦會更加現代化少少，以及咧會有獨立嘅入戶花園同埋呢一個獨立嘅露台位，係比較靚仔嘅。咁佢嘅使用率咧，亦都會比傳統嘅住宅咧更加實用啦。尤其是話119個平方，其實佢可以做到150個方嘅一個實用率啦。咁我哋嘅成個屋苑咧，亦都配備咗一定嘅一個會所嘅設施啦。例如話我哋正前方嘅一啲健身房啦，同埋我哋嘅一個恆溫泳池都喺右手邊㗎。咁大家其實睇到呢一個環境咧，似唔似我哋珠海市區嘅正方南灣首府啊？有啲似喎。但係正方南灣首府可能會比佢呢一個屋苑嘅設施會多翻啲，同埋佢嘅園林可能會大翻少少。係佢話呢個會所咧係用咗2000個平方，係啦。咁我哋嘅鏡頭啦，俾翻去身後嘅呢一個前方嘅呢一個一座啦。咁其實上邊咧，我哋可以見到係有獨立嘅露台同埋一個花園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事不宜遲啦，我哋上翻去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同大家去做翻個詳盡嘅介紹啊。Let's go！依家就同 Samuel 啦嚟到我哋呢一個異地示範單位啊，1:1做出嚟嘅 Samuel。冇揈，嚟，我哋前面入嚟，佢呢個戶型咧將會有一個專梯專火嘅一個空間啦，就係從呢一個位置係有翻一個入戶嘅花園啦，係俾到大家嘅。咁我哋嘅攝影師咧可以入翻嚟嘅。係入翻嚟少少，係啦。入翻嚟就係呢一個空間，咁全部咧都係有一個係叫做半贈送嘅面積咧，大家可以睇下個 4P 圖先，因為佢亦都係分咗偶數層同埋基數層嘅。咁我哋而家企喺呢隻偶數層啦，即係我哋嘅電梯一出嚟就係我哋而家睇到嘅入戶花園啦。嗱，偶數層就唔係基數層咧，就會喺呢一邊有個係露台嘅位。咁如果係我哋嘅偶數層咧，就係呢一個地方啊，咁就係兩個對稱唔同嘅。即係基數層咧，佢呢度咧就有一個露台嘅。OK。就喺呢個位。咁如果偶數層咧就喺房間嗰度。係啦。睇翻各位觀眾朋友咧，想要呢個露台喺邊一個位？咁如果係喺正前方嘅話，咁佢可以做到南北通。如果係基數層嘅情況下，其實同樣都做南北通，不過佢呢邊少咗個露台。係啦。好啦，咁我哋嘅呢一套單位咧，將會係119平方，亦都係目前港人咧最受歡迎嘅屋苑啊。係啊，佢話實用率去到150平方喎，有冇？差唔多啊。其實即係你加埋入戶花園，加埋露台位係有嘅。係咯。咁我哋個空間 OK 喎 ，Samuel。嗱，整體咧，我哋睇翻落嚟咧，佢因為佢做咗風窗嘅一個設計，我哋45度角咁樣睇落去咧，其實佢呢一間房咧係 book 咗㗎嚇。咁就做翻啲咁樣嘅創意示範單位之餘咧，就顯到成個空間咧，佢嘅一啲實用性啦，或者係趣味性啦，會更加強翻少少嘅。咁嚟翻呢一邊咧，如果正常交付咧，咁佢就會係有一個推拉門啦，咁望翻出去係有個露台，咁啊大約咧就係1.5米左右啦。冇錯。咁佢一個都比較長啊，呢個長身嘅，因為佢連接咗咧我哋嘅呢一邊嘅露台位置。我哋先睇下我哋嘅第一間房先，因為佢入門嘅時候咧，右手邊啊，佢可惜一樣嘢咧，如果佢做到一個係套房嘅設計咧，仲犀利。119係應該做唔到啦。係啊，咁做4房2衛都夠用啊。但係佢呢個咧就可以做到有一個係獨立嘅嘢。嗰邊開啊？點解咁嘅？開唔到喎，開唔到，佢封咗。係啦。咁就我哋可以睇到展示嘅一個空間，佢係4代住宅咧，就一定係有曲尺窗之餘咧，就會有翻一個係露台嘅花園俾到大家嘅。大翻少少嘅。
係啦。咁就係偶數層先喺呢邊有嘅，係咪啊？係基數層就喺客廳嘅出去嘅一個位置。咁我哋嘅鏡頭咧就調翻轉喺我哋嘅廚房啦，同埋我哋餐廳嘅位置啦。咁實際上交付標準咧，佢按照咁樣去設計翻，但係佢上方咧就會有翻呢一個係推拉門嘅一個軌道啦。你油煙嘅時候咧就可以拉翻入嚟啦。喺呢個台面度嘅。咁樣拉翻出去，同埋嗰度咧就係作為一個交付嘅標準啦。嗱咧基數層呢個露台都幾大下喎。其實講真啦，就南北通雙露台咁樣嘅 design 可能會好啲吧。各人睇咯，有啲人可能想喺房間度有獨立嘅空間咯。不過如果你係選擇呢邊喺呢度有個露台晾衫就方便啲嘅，係啦。所以咧呢個119房咧就喺市面上咧一啲傳統嘅戶型當中啦，咁佢呢一個嘅4代宅咧就好明顯實用性咧係真係強咗好多嘅。咁尤其是呢一間房啦，我哋如果係正常冇剝冇改動嘅情況下，呢度係作為實體牆延伸出嚟呢一邊咧就會有一個獨立嘅空間，咁佢亦都會連翻住我哋嘅一個露台位。係啊，正常呢度會有個推拉門嘅，咁我哋可以按照咧犧牲咗一間房嘅空間去呼應翻咧成個客廳咁樣咧，可以做到一個更加大嘅視野感官啦。冇錯。咁如果大家話住嘅人可能2-3個人住咧，就可能剝咗呢間房，係做大嘅廳佢，係咪啊？就夠晒大佢，係啊，做大做強。好嗱，咁我哋現場咧其實都有我哋嘅客戶啦喺度睇緊樓嘅，咁我哋入翻嚟，直接入翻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咁佢係做翻套房嘅一個設計啦，成個淋浴嘅空間嚟講咧，都係合格嘅，唔算話有特別大嘅一個表現啦。同時佢嘅一個Ivan 我啱先係咪講到啦冇曲尺窗咧？係啊，呢個細面積戶型冇，係細面積嘅一個戶型咧。正常佢係呢一邊咧有一個玻璃窗面，同埋呢一個地方係玻璃窗面，就有270度嘅一個視野景觀。但係因為嗰度係實體牆，佢做唔到。呢一個主人房咧就只有一面嘅一個位置。咁同時咧，佢到時候呢一度咧係會有一個飄窗嘅一個位置，係啦，作為一個交付嘅標準，但係可以卜㗎，可以卜到呢一個飄窗位嘅。幾唔錯。不過佢呢個就算佢冇曲尺窗咧，佢呢扇窗都夠晒大嘅，光線都夠猛嘅。係啦，咁啊整體咧就睇到我哋嘅主人房對面嘅呢一邊咧，將會係洗手間嘅一個位置。咁佢亦都係做咗我哋3進式啦、分段式嘅一個空間。OK， 呢邊咧呢一個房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兒童房啦。其實佢呢邊都做咗一個收納空間嘅嚇。都幾 OK 嘅，我呢邊咧係啦，收納空間嘅一個表現啦。呢一個兒童房咧嘅一個實用率咧係相對比較高噶啦。咁整體咧就係有做到我哋嘅一個3房啦。係啦，佢其實就3間1房咯。4房啊，4房嘅，因為佢呢度咧，你當呢間唔係房啊，剝咗佢咪唔算係房啦，係嘛？你做大嗰邊會稍微可以做個長輩房都得㗎喎。係啊。即係其實大家咧點講咧，你就即係你如果唔想要咁多間房嘅情況，就剝咗佢。即係剝咗佢呢個咧就成個客廳係好舒適嘅。因為而家咁樣望住起身咧係舒適啦。如果係唔做風窗嘅情況下咧，可能會稍微顯得細少少嘅。係啊，整體係要風窗。你知唔知呢個119平方嘅一個戶型咧，其實係比較深受港澳街坊嘅呢一個歡迎。因為本身呢一個項目咧，保利朗悅呢一個盤咧係主要改善為主嘅。即係可能我哋嘅本地居民啦，或者係我哋隔離嘅一個原本住緊傳統住宅嘅朋友啦，有啲小朋友要讀書嘅，因為佢呢度有個好強嘅一個書包房，叫做學區，叫咩學區啊？水雲軒小學。水雲軒小學，係啦，OK。咁我哋隔離咧就仲會有翻一個係大積少少㗎啦，139個方嘅，我哋而家去睇埋佢。OK，嚟啦，呢個就大翻少少個戶型啦，139平方。現場 sales 話實用率去到180個平方喎。有嘅，有冇啊？有嘅，差唔多嘅。同樣佢都係專梯入戶嘅，有呢一個咁大塊嘅入戶花園俾到我哋各位觀眾朋友去用啊，去 set 鞋櫃啦，放咩單車啊、買菜車都冇問題嘅呢一個位置。咁我哋入翻嚟咧就係4房2廳3廁嘅一個 design 嚟嘅。成個門口咧都係做咗我哋一個雙開子木門啦，係啊。同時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呢一個 mon 啊？其實係即係叫做有人面識別啦，有嘟卡啦，有指紋啦，幾靚喎！
啊。整體咧就成個屋苑咧採用咗係我哋一啲宋式少少偏新中式嘅一個設計。咁包括我哋嘅板房咧，亦都做喺異地嘅示範單位。入翻嚟咧就係整個我哋 LDKG 嘅一個設計啦，一體化。即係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同我哋露台嘅位置咧，係形成一條直角線，冇任何嘅一個障礙。咁我哋就可以進行到一個無障礙交流啦。呢個咧稱之為 LDKG 啦。入翻嚟整體嘅一個空間咧，其實係比較好舒服喎，真係。點講咧？同啱先嘅119個方嚟講，你認為第一眼係邊個更舒服啊？我反而啱先覺得119平方嘅嗰個觀感反而係更加正翻好多，因為佢呢度咧就剝咗佢之後，顯得呢個成個空間體現到出嚟啊！咁所以你一入門嘅時候咧，佢會覺得係震撼感啊！係咪？嗱，佢呢個房咧又係做咗我哋嘅改造嘅，因為佢可以做翻個榻米咁樣嘅一個日式嘅茶台，以及或者係書房咁樣嘅空間咧，就會比顯得更加文藝翻少少咁樣。冇錯啦，哇！即係佢呢啲四代宅，真係一個比一個做得越有味道。啊，各有各嘅優勢啦。各有各千秋咯。有句話叫做咧，好嘅產品咧，佢哋設計師嘅靈感咧都係一樣嘅，冇話邊個抄邊個嘅。哦，就好似我琴日去睇車咁樣，嗰個 sales 咧，佢講咗一句話，我話你嗰個極黑9叉嗰架車咁似啲勞斯萊斯嘅，跟住佢話，唉，咪傻啦，好嘅產品可能設計靈感都係一樣嘅啫，咁啊，佢唔會踩低任何嘢。哦，啊，佢又直接係咁講翻出嚟，哇，我就好受啊呢套。啊，呢個係套間嚟噶，乾濕分離啊，同樣啦，都係企崗位冇壁龕，都係嗰句爭啲。啊，咁我哋個空間係 OK 嘅，你睇下。嗱，139平方就做咗呢一個套房嘅。係啦。咁呢個房咧就，如果呢個單位啦，139平方，我冇面啦。好，139平方，跟住咧可以適合更加多長輩，可能一家4口啦咁上下啦，一家大細咁啊走翻上嚟，咁樣可以作為一啲尤其是海外華僑啦，翻嚟做下候鳥式嘅一個旅居式嘅屋企，第二家園非常之唔錯。啊，飯廳係夠大啦。啊，佢呢一種佢雖然佢冇唔係雙騎樓啦，佢都係做到南北通嘅，包括埋呢一個廚房亦都好大。但係你有冇留意到佢嘅呢一個係花園入戶花園係邊個位啊？咩入戶花園啊？啊，唔係 sorry 啊，嗰個露台花園啊？呢個冇㗎啦，呢個冇啊。但我見到喺嗰度啊嘛，喺嗰度有個啊。佢呢度冇啊嘛，呢邊就冇啊，喺房間就會有。咁啊，廚房嘅位置咧，亦都係雪櫃冇啦，雪櫃唔係家父嘅標準。其他見到嘅咧，即係都 OK，都有晒㗎啦。啊，佢冇分啊，佢哋分左右啫嘛，佢呢個。啊，佢基數同偶數基左右啫嘛，唔同嘅，一就喺房，一就喺呢間房，反正佢就睇翻你要喺邊一間房咯，嗰個露台。OK， 咁就開始睇翻我哋嘅一個房間嘅表現啦。嗱，呢一邊咧就係佢嘅一個露台位置啦。啊，咁我哋而家係出唔到去睇到嘅。基數層啊，呢個基數層就喺呢個房間嘅。OK，偶數層就喺隔離，啱先嗰個長輩房嗰度咯。係嗰個套間嗰度。好。哇，都幾大下喎呢個露台，所以咧佢可以貫穿咗。如果剝埋呢個牆體喺呢一個空間形成出去咧，哇呢個仲正。呢個因為我剝開咗成個牆，咁我成個客廳就形成一個方形，咁我嘅觀感就更加大。再延伸出去有個視野開好開闊。哇！如果嗰度俾風就正。好，我哋睇下洗手間嘅一個位置，亦都係做分段式嘅一個空間㗎啦。咁我哋咧就睇。好。啊，呢啲房間都係大差唔差啦，冇咩亮點。我哋 show 下。最後咧，主人房值得講下喎。呢度咧有浴缸啊，超級舒服嗱，可以做雙星盤啊，浴缸啦、坐廁啦，同埋呢個企缸都係嗰句啦，冇壁龕。係啦，你成日都捉住呢個問題唔放。係啊，你冇可能沖住涼伸手啊，突然間行出嚟又攞洗頭水用。咁話唔定而家就咁樣踎喺地下咁樣，好似好不雅咁啊！咁樣撳啊嘛，跟住又就洗頭咁啊，沖涼唔係噶嘛。最後入翻嚟就係嗱，曲尺窗，我哋講到嘅270度面就119方咧就冇呢一個嘢嘅。
我哋呢個139方咧就有嘅。哇，似話都幾舒服喎，呢啲主人房。係啊，我哋嘅鏡頭可以翻去往後褪少少，可以睇到呢一邊咧，仲有女仔最中意嘅呢一個衣帽間啦，同埋梳妝台嘅一個位置。大家留意到咧，其實佢呢一個窗啦，到時候個陽光咧射翻入嚟咧，佢正常係做到一個自然嘅一個採光嘅。咁而且你喺度化妝嚟講，自然光靚啲噶嘛，係咪㗎？自然啲噶嘛。係喎，係喎，識嘢啊，識嘢啊！你屋企冇女人就係咁噶嘛。OK，好啦，咁我哋整體就體現咗咁樣嘅一個格局啦。下一集咧，我哋將會分享翻係呢個戶型咧，以及更加大少少嘅172個方。咁跟住咧，佢係實體樓嘅一個景觀上邊咧，又會係如何嘅表現啦？咁我哋嘅呢一集咧，就同大家公佈下呢個價錢啦。啱先睇咗119方，咁我哋呢個139方賣緊幾錢咧？大積啲話會單價會貴啲嘅。佢呢一邊啊，佢如果係我哋118方嗰個啊19，係119咧就係18000左右啦。咁如果呢一個139咧，就可能要去到2萬蚊左右噶啦。係啊，睇樓層啊，因為佢一個樓層唔同咧，佢個價錢亦都係有浮動空間嘅。係啦，但係其實講真啦，佢呢一個價錢嚟講，18000到算佢21000啦，18000到21000呢個價錢，其實喺東區嚟講咧，其實佢唔算貴，亦都唔算平。係啦，因為我哋嘅呢一個地區東區嚟講咧，隔離就係紫馬嶺公園啊、華僑公園啊、華僑公園，跟住仲有啊，我哋嘅商場啦、Coco City 啦、富日城啦，啊，同埋我哋嘅返香港啊、搭巴士啊，其實都好方便嘅。冇錯。搭巴士我哋去邊度吧？我哋搭巴士就去富日城咯，或者係去利和啊，都係好近嘅。係啊，跟住佢仲有港澳通啦、環島巴啦、永利啦，啊呢啲咧都係可以直接翻到去香港嘅，非常之方便。係啊，好啦，咁我哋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點擊我哋嘅右上方嘅 WeChat 啦，左上方嘅 WhatsApp 咧聯繫到 Samuel，我哋會發詳盡嘅資料以及最新嘅價錢分享俾翻大家嘅。今期介紹到呢度，我係主持人 Samuel，我係 Ivan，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拜。拜。